大家好，我係佛教佛教紀念中學范 Sir 啊，係啦，今次咧就係校長啦，我啦，同埋阿 Mr. Joe Loader 就帶住9位學生由北京萬里長城嘅居庸關，我哋跑3000公里跑步啊，跑翻嚟香港。我哋期望用計埋休息60日，每日跑60公里，咁翻到香港嘅。咁希望冇穿冇爛，喺我哋嘅香港嘅時間12月嘅中段15號到啦，跑到翻嚟香港。係啦，咁今次我哋帶出信息咧，就係我哋嘅老師校長啦，就陪香港嘅年青人同行挑戰呢個難關。其實3000公里咧，對於呢個嘅年青人嚟講咧，尤其係中學生咧，佢哋高中嗰啲咧係非常大嘅挑戰嘅。除咗喺生理上嘅挑戰，個心理上都好大嘅挑戰嘅。因為年青人佢哋有唔同嘅壓力嘅，有讀書嘅壓力啦，又有呢個嘅家庭壓力啦，有啲朋輩壓力啦。咁今次我哋想帶出正面信息。咁難關3000公里都唔怕，我哋老師陪佢同行，佢哋要應付讀書，又要應付呢個跑步嘅挑戰，我哋係同佢哋一齊同行，同埋咧再帶出個信息咧，就係佢哋係認識我哋嘅中國唔同嘅景點，咁可以豐富佢嘅人生啊，加強佢哋嘅呢個嘅自信心啦。咁啊，希望我哋可以完成呢個壯舉，咁最尾可以令到年青人感受到我哋成年人真係陪佢一齊成長，打出香港嘅拼勁精神，係有困難都唔會係逃避嘅，會逆境繼續向上挑戰自己。係，多謝各位。而家就喺呢個高鐵站閘前啦，咁啊同學仔準備入閘啊，離開香港上北京啦。你此刻嘅心情係如何啊？此刻嘅心情有啲激動啦，有啲興奮啦，畢竟後面即將要踏上咪啲3000公里啲跑步嘅路程，到時我哋跑翻嚟香港。其實呢啲同學仔咧，除咗佢哋跑步之外，佢哋仲要有好多事情要處理，譬如佢哋仍然要上堂啦，要去考試啦，然之後又要讀書啦，要繼續跑步喎。係嘅。咁你擔唔擔心有啲咩突發情況會出現，或者咁緊張呢件事啊？呢個我覺得呢啲嘢肯定會有嘅。我首先心裏會有個預定，肯定會有啲突發事情發生嘅。咁我可以做嘅就係隨機應變。係啦，睇可以到時候點樣解決。畢竟國內都好方便嘅，比如你病咗啊，或者需要乜嘢，我哋都可以及時可以幫助到需要到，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啊最尾啦，喺臨離開香港入閘出發之前咧，有冇啲咩説話想寄語俾啲同學仔，或者係啦同佢哋講咁樣嘅？哇！我希望佢哋話真係可以好好咁去體驗呢一次成個嘅過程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係佢可能以後人生當中一定係佢好值得回味嘅一件事。冇錯，跟住咧你係好難得嘅機會啦，你喺呢個年紀可以喺國內你咁長，可以我哋一路咁樣跑步，一路去見識，去睇到咁多嘅人、咁多嘅風景、咁多嘅城市，咁樣一個經歷啦，我覺得你係人生難忘嘅。係啊，希望佢哋可以好好咁去體驗，可以喺呢個過程中有所學習，有所提升啦。其實咧，而家嘅心情係非常之緊張嘅，就表面好似冇嘢啊，其實咧就你問我心情咧係既輕鬆既係興奮又緊張啊！咁啊，真係今朝咧去咗幾次廁所嘅，因為個嘅緊張嘅反應唔同嘅。我緊張咧就係肚痛㗎啦，咁今日去幾次廁所，所以證明我好緊張。咁但我仍然要堅持同學生一齊出發。好，咁我寄語學生咧，希望佢個個都能夠安全，能夠係聽話啊。我哋成日都同學生講，我哋幾成功唔係幾本事，係幾堅持。希望學生能夠堅持60日，日日都要跑步，日日都要學習，日日都要做進步。啊，呢個係唔容易嘅事嚟嘅。2個月唔上堂，啲人咁講，其實我哋唔係上堂，我哋喺出邊上堂。所以希望啲學生能夠跟到學習進度，咁就唔會俾咁多人去救嘅。咁再加埋可以睇埋成套射雕咧，香港都做唔到。希望我哋可以透過係所謂嘅係個封閉式嚇，60日大家住埋一間酒店，大家慢慢睇書咧，希望佢哋進步。同學努力加油，一直成嘅出發。拜拜，拜拜香港。嚟嗰個